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每個禮拜嘅一啲關於留學移民嘅資訊嘅。咁呢個 series 咧，我哋介紹啲特別嘅學校嘅目的咧，就係俾啲家長們咧有多啲資訊啦，為佢哋小朋友揀啲最好嘅學校啦。咁樣，今個禮拜嘅學校咧就係喺 New York City 嘅，喺紐約市中心 Manhattan 嘅。咁佢咧係為收5歲至到21歲嘅學生嘅。咁咧佢係1987年成立嘅。咁佢係一間 private school 啦，收嗰啲學生咧就有啲輕微或者中度嘅一啲學習智障嘅有問題嘅。咁主要收288個學生。咁嗰個 student to teacher ratio 咧係每4個學生就有1個老師啦。咁平均嗰個每班就大約24個學生嘅咁樣。咁個學費咧就係91,000美金到1年嘅，2025年、2026年嘅學費啦，咁樣。每年預計佢加3到4%到啦，咁樣。佢係收海外留學生嘅，係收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嘅。咁如果你想知多啲關於學校嘅情況咧，請你 PM 我哋啦，咁我可以同你分享啦。可以係WhatsApp、email 或者係 website 嗰度揾我哋啦。如果你個親戚朋友都想知多啲嘅，請你歡迎同佢哋留言。如果你想我哋其他學校想我哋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